係各位親愛嘅觀眾，又係嚟到 Hong Kong Feel，我哋嘅節目係感恩天地，今日好開心啦！我係 Happy，我隔離呢位嘉賓咧，你好，早晨，係陳曾建樂校長，咁咧係靈糧堂嘅幼稚園嘅總校長嚟嘅，咁咧我哋原來識咗好耐。係啊，我哋喺識咗差唔多有半個世紀㗎啦。係啊，我哋某個階段係做同學嘅。係啦，我哋某個學習階段開始咧就係同學仔嚟㗎啦。所以今日好特別，仲有咧就係話我哋好多同學嘅仔女咧都讀過你嘅學校。係啊，好榮幸，非常之榮幸。複雜啊！係啊，同埋我就知道咧，你哋呢個靈糧堂校咧好犀利㗎，我啲朋友成日問咧要排2年先入到學校㗎，但係最少1年啦，所以好多一大套就已經問我啦，喂點樣入靈糧堂？係嗰個幼稚園啊，及早了解下啫。咁麻煩你講一講，曾校長點解會咁多人想讀你間學校啊？你暫時有幾多間學校？暫時我哋咧就有6間嘅學校嘅，我哋香港靈糧堂幼稚園有6間幼稚園，係分佈咗喺港島區啦，喺馬鞍山啊、九龍啊、荔枝角啊等等嘅。咁我哋因為可能係正校銅鑼灣呢邊咧係歷史比較長遠啦，咁所以就好多人都認識咁解嚇。不如講下有啲咩特別啦？點解會咁多人中意貴校入讀啊？我就知道係學校教學嚟嘅，小朋友會好開心嘅。係。非一般嗰啲咧，哎呀一聽見翻學啊，我唔想翻啊，又孭住好重嘅書包啊，翻嚟又要做功課嘅。你哋辦學有咩理念咧嚇？我哋主要咧就強調咧係小朋友嘅學習咧，我哋係希望佢喺一個童年喺呢個愉快嘅一個學習嘅童年裏邊咧，呢個階段咧必須係要經歷一個咧係好開心、好快樂、好有充滿成功感嘅一個學習經歷。咁又去培養佢哋一個主動學習啦、自主去學習啦，將嗰個主動咧係交翻俾佢哋。因為好多時小朋友嘅學習咧都係變成係被動嘅，都係爸爸媽媽啊、老師啊叫佢嗱，你而家要做乜嘢？你而家要做乜嘢？但係我哋好希望咧呢個角色咧係俾翻小朋友，佢哋自己話啊，媽咪請你聽我讀書啊，媽咪我好想寫字啊，媽咪我想畫畫啊。咁我相信咧，如果係小朋友自己主動要求去做嘅事咧，佢一定係會學嘅過程係會好感覺都好愉快，同埋咧佢個印象係會更加深刻嘅。特別有興趣。係啦，所以我哋咧都好注重係個環境啦，環境係能夠刺激到小朋友嘅一個思考嘅能力。咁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嘅環境嘅創設咧，我哋都係會係擺好多嘅物品喺度咧，就係讓小朋友自己埋去探索，去了解啊，究竟呢樣嘢係點樣玩嘅咧？究竟佢哋有啲咩發現到有啲咩問題咧？發現到問題之後，我點樣去解決咧？咁其實呢個講嚟講去咧，翻轉頭咧，就係話讓佢有一個愉快嘅經歷，愉快嘅學習經歷，就唔係一個痛苦嘅學習經歷。因為一痛苦經歷咗痛苦咧，佢就會放棄嘅。仲有一個唔好嘅記憶添。係啦。所以咧就做好多啲嘢啦，有創意啦，我知道創新，你參與過全世界300幾間學校去。係有嚇，我都好中意係去周圍嘅國家，包括國內啊，或者係西歐嘅國家咧，去探討一下唔同地方佢哋嘅教育嘅幼兒教育係點樣去進行啊，點樣去運作咁樣。即係主要都係想引起幼童學習嘅動機，係啦，啟發佢學習嗰種興趣。係啦，就唔係要佢好細個就要揸筆寫字。係啊，因為呢個階段未曾 ready 係要做呢件事。喺呢個階段，佢需要嘅係培養佢嘅積極嘅態度，去中意發問，去提供多啲空間俾佢自己去作一個選擇啦，作決定啦，俾佢自己去自由去發揮啦、創作啦，呢個係好重要。同埋係咪透過遊戲咧玩咧，就等佢培養同人哋點樣相處啊，點樣合群啊，點樣尊重啊，咁樣樣。係啦，即係其實咧玩咧就係我哋嘅教學過程嘅核心，我哋用嘅最重要咧就係用遊戲。因為玩對小朋友嚟講咧，佢覺得係玩咧，佢個心情就會好愉悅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好多時我哋俾佢玩，其實係喺當中玩咧係包括咗有好多不同嘅目的嘅。咁佢喺玩一個遊戲嘅時候咧，佢可以有不同嘅成長嘅發展嘅需要，我哋都能夠喺各方面嚟到去發展佢哋咁樣。哇！我真係好開心啊！我好可惜啦，我冇讀過呢間學校。
咁你嘅小朋友有啊嘛？咁我梗係明白點解咁多人想入嚟你貴校讀書。咁同埋啊，諗起你個名咧，原來係有意思喎。你同我提過曾建樂喎。係啊，我都好感恩咧。我爸爸媽媽同我改咗呢個名嘅。咁其實建樂咧，個建咧就係即係建設啦、建造嘅意思啦。咁啊樂咧就有兩個嘅解釋嘅，就係快樂同埋音樂。咁所以咧我就住我自己個名咧，就係寫咗兩句嘅 slogan 咧，就係享受快樂的童年是孩子的權利。我覺得喺童年嘅時候，我哋要為小朋友咧係創設一個快樂嘅學習嘅經歷，因為咧。呢個快樂咧就唔代表咧係話去溺愛佢啊，俾佢任意俾佢去即係去自己嘅任意妄為啊咁嗰種嘅快樂，而係咧我哋係希望通過學習嘅過程，佢自己去經歷啦，自己去通過探索啦，探索之中咧佢係發現到有問題啦，而發現到問題之後咧，佢就要學習去解決呢個問題。咁佢解決到呢個問題咧，佢就會得到一個成功感。咁喺整個過程當中咧，佢係一個好大嘅滿足感。咁呢種咧就係個快樂。咁所以我哋希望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小朋友唔需要經過一個痛苦嘅經歷，而係經過一個快樂嘅經歷。咁所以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嘅我係辦呢個教育嘅理念。咁第二個咧，我覺得音樂對小朋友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係自細俾小朋友係能夠喺音樂嘅世界裏邊成長咧，無論佢自己嘅思維能力啊，佢各方面嘅學習能力啊，甚至佢嘅氣質咧，都係會提升嘅。咁所以我第二句嘅 slogan 咧就係話：活在音樂的童年是孩子的福氣。如果一個小朋友能夠係自細能夠係喺音樂裏邊成長咧，佢嘅身體嘅語言啊，佢嘅節奏啊嘅能力啊，個協調能力啊、能力啊，咁佢將來佢唱歌啊或者係佢嘅節奏能力咧，都係會非常之做得好嘅。同埋音樂係可以陶冶性情啊嘛，令到人個心啊、氣質啊、性格啊咁樣都非常之係啊，所以我哋學校就特別係採用咗一個叫奧福音樂教學法嘅。咁呢個奧福音樂教學法咧，就係我喺1999年開始咧，就係引入咗係自己靈糧堂嚟到去採用啦。咁我哋喺度實驗試驗啦，咁發覺呢個音樂教學法咧係最適合幼兒去享受一個音樂嘅課堂。我哋相信呢個音樂咧就唔係一個名詞，係一個動詞。音樂係要去玩嘅，去感受嘅，就唔係話就咁坐喺度去認知去記實呢個係四分音符，呢個係五分音符。佢哋去感受原來呢四分音符係咁樣嘅噃，個速度係嗒嗒嗒嗒咁樣喎。咁佢感受到之後咧，佢就會去探索下，咦，仲有啲乜嘢嘅東西，佢生活上嘅生活經驗有啲乜嘢都係有咁嘅速度嘅咧。咁有個小朋友佢好聰明喎，佢話爸爸揸車嘅時候咧，佢睇到嗰個水撥咧就係嗒嗒嗒嗒。原來呢個就係四分音符嘅節奏嚟啦。好叻喎！係啦，咁跟住佢咧就可以去創作啦。佢自己去創作一啲仲有啲乜嘢嘅聲音或者係速度係可以符合到都係咁樣嘅節奏。咁創作完之後咧，咁佢就自己再去就最後先至達到認知嘅，先至俾佢認知呢個正話你做呢個動作咧就係四分音符。唔怪得知你哋學校啲學生好活潑可愛嘅。咁但係有啲人就擔心啦，話你幼兒嘅時候唔學多啲嘢，咁到佢讀升上去小一嘅時候咪追唔到咧？但我發覺好似多餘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好多小朋友，尤其依間學校畢業啲咧，佢初上去升小學咧，初階段好似稍為成績落後啲，但係原來好快佢就追翻晒喎。係，因為咧我哋嘅小朋友咧就係有後勁。因為我哋喺呢個階段咧，我唔係話小一銜接嘅時候咧，好多時都話要教定佢串幾多個英文字啊，又要去寫定好多，即係幼稚園讀定一年班嘅嘢。咁我哋就覺得呢個唔係銜接，其實銜接咧係必須係要讓到佢咧去自己去培育咗自己嘅自理能力啦，佢自己對自己學習嘅自信心啦，佢自己嘅嘅個人嘅生活習慣啦，佢點樣去處理人際關係啦。咁其實呢啲嘅即係
能力嘅培養咧係仲緊要過係去俾佢寫多幾個英文字，識多幾個英文字，係啦，佢始終都會有機會到。咁同埋不如講下啦，幼兒階段分幾樣，即係幾多？等我哋啲未來媽咪又知道下係幾多歲係屬於幼兒啊，跟住即係幼稚園啊、BB 班啊嗰啲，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啊？其實而家咧，我哋即係如果係幼稚園嚟講咧，就係由3歲到6歲嘅。係。咁好多係喺3歲之前咧，就叫做學前班，就係會有2歲嘅小朋友嘅。咁我哋喺幼稚園嘅階段咧，就係3至6歲啦，6歲就去到小學啦。咁樣。咁我又想問下啦，我就知道啦，曾校長真係好犀利，不斷學習。你又讀咗個即係音樂㗎啦，所以你又作曲啦，又填詞啦，又搞音樂劇啦，就用好多音樂嘅質素嚟培養啲小朋友啦。另外又讀埋教育啦，教育你自己有套即係點樣教細蚊仔啊，點樣辦學嘅理念啦。咁嗰個又想問下啦，咁你冇理由一世都咁順境㗎嘛？咁你有啲乜嘢人生嘅大挫折啦，同埋你呢一刻你幾十年都係做一份工，真係好難得㗎喎。同埋有一個教師升做主任，跟住做1間學校嘅校長，而家到6間學校總校長啊，一啲都唔會容易㗎。咁我又想問下你有啲咩嘢你難過嘅，你點樣用感恩去，或者你呢一刻你突然間諗起你感恩邊個人啊，或者咩事啊咁樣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我真係喺呢個工作裏邊咧，我就真係即係一入嚟靈糧堂咧，我就黐住咗唔走啦。因為喺呢度裏邊咧，我嘅工作咧我都好享受，好享受呢一度咧就係真係可以俾我有機會去接觸到小朋友，因為我覺得小朋友真係天真可愛，而且佢哋呢一個階段咧，佢哋係好重要，都係對佢將來嘅成長啊，佢嘅處事為人啊，佢嘅將來佢個發展啊，咁都係好重要。咁而且我哋做呢個工作咧，其實時時都親近小朋友嘅時候咧，連我哋自己嘅心情都好開心嘅。咁當然喺當中咧，我亦都係有好多事我都係值得去感恩嘅。咁首先咧，我就都要講翻咧，我就能夠成就到今天嘅事情咧，就係首先我亦都感恩我讀中學嘅時候咧，我係即係英文係學得唔係咁好嘅。我喺即係會考之前一班嘅時候咧，個英文做得唔係咁好。咁我哋嘅校長咧，當時嘅校長咧，佢就勸喻我，佢話你不如你重讀多1年先，然後先去考會考咧，咁你嗰張 shot 咧就會靚啲，你就會即係會將來係對你係好大影響。咁我好感恩佢係俾呢個 advice 我，而我亦都好感恩我自己係願意接受呢一個嘅挑戰。因為你知啦，重讀喎，其實我係其他科目我 OK 㗎，唔知嗰次考試就個英文科咧就做得唔係咁好。咁而呢個校長咧，即係佢係好睇到同我哋規劃我哋將來嗰個職業嘅時候，佢覺得我張書係跟我成世。咁果然我就接受咗呢個挑戰之後咧。到第2年咧，我就即係考嗰個會考啦，當時嚇，咁就都個成績都唔錯嘅。咁就係因為將呢個證書咧，跟住我將來嘅升學啊，或者係我就業啊，好多時咧都係有需要用到。咁假如我當時我唔接受嘅時候咧，我可能我就唔可以繼續我終身學習嗰個嘅理想啦。因為我後來我都一路做嘢咧，我亦都係一路咁樣去進修啦。咁由學士啦，又讀到去碩士咁樣。咁我都因為都要提交啲咁嘅文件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就好感恩當時校長俾，即係佢咁周到咯，咁貼身咯。當時有少少都覺得，哎呀，真係唔舒服㗎，即係同佢爭取話唔好啦，有得我升班啦咁樣。咁即係呢位校長就即係同我分析咯。咁所以我真係好多謝，所以好感恩咧，各位係唔需要介意成績唔好嘅，臨班都唔緊要㗎，少少挫折激勵你嘅啫。好啦，我哋講到呢度先，因為好心急咧，想參觀下你呢間學校有啲咩特別啦，好嘛？我哋去啦。